書呢4個月，即係喺法例上，佢哋都已因為唔係再係立法會議員，佢嗰啲助理啊、職員啊，全部就收工㗎啦，係咪？咁點處理啲技術問題啊？譬如類似呢啲，我哋都會答佢嘅，因為我哋係從一個原則嗰個角度出發，個人嘅所謂利害咧，唔會擺喺第一位嘅，包括我哋職員。我啲職員我會獻晒佢嘅 ，OK。我啲職員甚至我係籌筆錢出4個月糧俾佢嘅，我有好多辦法可以做㗎嘛。我啲職員我可以將佢納入去我社民連嗰度，我揾筆錢去養佢都得㗎嘛，養幾個月係咪？好似九龍西我點輸啊？如果我辭職我去選，你話俾我聽我點輸啊？你講我輸嘅理由出嚟啊？係咪？好簡單啫嘛嗱，民主派攞7成選票，我當打個折扣攞6成我贏你啦，係咪？我上次攞成20% 嘅選票，係咪？你李慧瓊加埋阿老鼠分19000，李慧瓊39000，加埋都係58000票。我一個人37000，我仲爭21000票，咁21000票涂謹申同阿馮檢基身上都攞唔到。嗰係1對1嘅選舉嚟㗎啦嘛，佢哋啲票都要供過嚟俾我哋㗎啦嘛，點輸啊？你話俾我聽，係咪先？咁啊捱4個月咯，係嘛？咁但係而家嘅進展就係佢哋而家就好，即係學你話齋就係燙手山芋啦，節又死，唔節又死。咁我唔係有心整蠱佢嘅，咁客觀效果就係咁啦，係咪？咁就係啲建制派又喺度講，係嘛？咁佢哋就一定要話呢個係補選嚟嘅，呢個同公投無關。佢哋一定要講呢樣嘢嘅。即使係都係補選同公投無關，咁但係個實質嘅意義就係變相公投啊嘛！大家就一個單一嘅議題去投票，唔係選嗰個人啊嘛，係嘛？理論上揾隻豬去選都應該贏噶嘛，係嘛？你成個陣營係嘛？到時選舉嘅時候就話，或者選舉之前，或者你5個人都辭職已經國際新聞啦，大佬。咁日日鋪天蓋地咁樣報導，咁啲選民投票唔知道係投乜嘢咩？一定知㗎啦，啱嘛？係一個單一嘅議題，就2012雙普選，我哋俾翻個機會啲選民啫嘛，其實係有啲係浪費公帑啊，每個區使2000萬，2000萬濕碎啦，大佬係嘛？人事高到1000萬1年啦，咁多錢養啲廢柴係嘛？睇你點睇個浪費公帑呢個就唔可以講嘅。喂，大佬，咁你下屆唔好去選舉啦，浪費公帑係嘛？都係要公帑㗎啦，係嘛？最近用咗7億幾去買疫苗，呢個 H1N1，結果而家話變種啲人用疫苗可能唔用得喎，咁又唔見7億幾咯，係嘛？當初我哋投反對票只有社民連，跟住啲人就鬧我哋，哎呀，你都唔顧香港人嘅安危嘅，啲疫苗俾啲老人家同埋啲細路仔種㗎嘛，咁啲疫苗流流地㗎嘛，大佬，啲疫苗都未出現係俾7億人嘅，呢個就係香港政府 ，OK， 即係我嗰日話鬧到呢個周一落面懵懵，我話你而家又要買疫苗。我真係信你唔過，因為Day One一單 H1N1 確診嘅時候，你封咗人間酒店7日，幾凄涼啲旅客，跟住解封之後仲話勝利喎，而家有4、5千個確診，咁我香港係咪全家收家人去得啊？我係你加拿大好嘢啊，美國嗰啲源頭嚟嘅，你唔見人有事，咁啊，即係所以咧我哋。其實好多佢哋啲疑慮，我哋都可以解釋得到。嗱，而家嘅進展就係、其實我哋要出個雪貼啦，民主派要開會啦。咁佢哋話禮拜1佢哋開飯盒會，咁但係我哋全部都唔喺度。咁我同阿大嚿都喺加拿大，係咪？咁啊長毛咪一個人去同佢哋嗌住先咯，係咪？咁嗱，我哋其實就嗰個提法最初就咁樣嘅，就嗱按比例，譬如我哋而家民主派有19個直選議員5區。咁當佢20個除5，即係平均就4個，係嘛？一個區有4個位咁。咁咧交人咧就按議席比例嚟交人。民主黨有8個直選議席，交2件；公民黨有4個直選議席，交1件；社民連有3個直選議席，唉蝕底啲，交1件。跟住仲有嗰4件散人咧，就係李卓人、梁耀忠、馮檢基加郭富城、何秀蘭，咁咪抽生死抽咯，交1個。OK， 嗱交咗出嚟之後，可以係嗰個人去選翻，又可以揾第2個去選都得，冇問題嘅，係嘛？好啦，我哋呢一個即係按比例嚟分，然後去辭職再補選。咁你話，你社民連倡議者，你交晒啦，咁叻得，我交晒。我而家同你講，我交3個，你交2個，我要成事啫。嗱，去到呢個地步，你都話唔交人嘅，你仆街啦，係咪？簡單啫嘛，所以而家佢哋好頭痕啊！你明唔明？到時我哋翻去同佢講數㗎啦，而家係嘛？嗱，我最後嘅底線我要交3件，有啲人話：咁你自己交3件啦，我哋唔參加，咁點叫公投啊？
哇！你都想害我，梗係瓜得啦。跟住揾人嚟同我選，跟住得我冇咗呢3隻嘢，立法會天下太平啦，共產黨最高興啦，係咪？有啲人噏呢啲嘢民主派啊，你知唔知啊？幾無良啊！佢話你3個詞咯，係嘛？你3個詞即抗議咯，咁樣都得㗎。我3個詞就唔係 referendum 啊，大佬，係咪？我3個詞就係3個選區去重新選舉啫嘛，係咪？真係補選啊，大佬！我係要5區總辭，然後補選就變相等於係一個公民投票，單一議題好清晰嘅呢個。我唔係今時今日講，03年已經講啦嘛。03年我開個咪，佢日日叫佢哋辭職㗎嘛。咁啊，司徒華就嚟同我講數，李柱銘又嚟同我講數，嗱，毓民你唔好再講啦，咁樣㗎嘛。咁跟住我同阿華叔講數，你問華叔咧，64嗰日03年64嗰晚，我同華叔講數，你俾我上去講5分鐘，上去燭光晚會嗰度，因為呢個燭光晚會係支聯會做嘅，任何人唔係佢安排都唔上得台嘅，你知唔知？我真係翳佢，你俾我講5分鐘，我叫人上街喐人腦洞，佢話得，你唔好叫我哋民主黨辭職就得啦。咁我應承佢咯，我上去叫我哋唔同董建華7月1號一個帶5個，叫佢落台，咁咯。咁跟住咪7-1佢。當時就因為我叫佢哋辭職，佢哋同我哋講數，到後來開一個武林大會，然後大家民主派得到一個共識，就係7-1遊行03年係咁樣嚟嘅。我話俾大家聽，我有份嘅。後來我有份付出代價俾人趕住啊，大佬封咪啊，係咪？07年呢個人大常委會個決定出咗嚟，否決咗2012雙普選，我叫泛民主派集體辭職。我喺飯盒會度提嘅泛民主派。嗰陣時我係社民連嘅主席，但係唔係立法會議員。有啲人就笑我，毓民你都唔係議員，你講下口響啫，辭職要供樓㗎嘛，要養好多人㗎嘛。咁而家我話俾佢聽，唔好意思，我係議員啊嘛，我係立法會議員，我辭職啊，大佬一齊啊，係嘛？我而家落埋水啊！嗱，所以我哋即係嗰個論述係好清楚啦。跟住翻去咧，我哋社民連會做咩咧？個雪貼會出。即係話所有關於呢一個5區總辭變相公投嗰個技術嘅操作所遭遇嘅問題，我哋寫晒出嚟。OK，跟住我哋就會落街演講，去大學度演講，跟住我哋出小冊子，我哋做我哋嘅嘢。OK，到最後就唔就範咧，就你閣下嘅事，係嘛？呢個我哋就會做。咁而家我初步得到嘅消息咧，民主黨咧就似乎即係佢就話要睇個政改方案出嚟，如果唔掂，咁佢哋都不妨可以考慮我呢個提議。咁啊，公民黨咧就佢唔敢話 no， 就話強烈保留。我唔知咩叫強烈保留，知唔知咩叫強烈保留 ？Strongly reserve 咁啊？咩叫強烈保留啊？你係就反對啦嘛，又唔敢講，係咪？所以咪成日都係咁咯，成日就係有時真係人唔似人，鬼唔似鬼，咁你又要攞做妓女，又要攞啲政治牌坊，成日就係咁啊嘛。成日共產黨啊，即係食住你啲飯噶嘛。邊同佢有得鬥啫？錢又唔夠佢多，人又唔夠佢多。你而家淨係睇過美國加拿大僑社，你就知啦。共產黨搞掂晒，你國民黨係投埋共，係咪？所以我好多謝香港論壇 Hong Kong Forum 呢班朋友咯。嗱，今次我可以嚟，2年前可以嚟，係靠佢哋幫我安排，係嘛？佢哋喺呢度即係喺度搞咗20年，係嘛？咁先至可以搞到個咁嘅局面，仍然繼續堅持，係嘛？所以我真係好多謝。即係呢班朋友係嘛？咁我哋都有。咁佢哋喺度真係㗎20年，你話香港代表香港人啊喺度，即係為咗香港嘅民主、中國嘅民主，即係付出嘅努力咧，係好值得我哋即係敬佩嘅。所以我哋成日講地義心同、精神一貫。我嚟之前冇幾耐打個電話俾 Albert 啊。咁因為佢咧就喺 Facebook 度留個 message 俾我，啱啱嗰日我就走去上 Facebook 我 account 度睇喎，見到佢都揾你好似要嚟美交，有咩我哋可以幫手咧？好似咁樣，我幾慚愧。其實我準備打俾佢嘅，因為我啲時間安排到好密，因為我要等溫哥華，因為大嚿即係嫁女，咁我嗰度又要做 show，做一場喺個賭場度做一場棟篤笑。咁個時間要夾，因為我要夾咗西岸嗰度先，係嘛？跟住我要咁樣兜個圈啊嘛，係咪？咁我咪夾啲時間咯。又要揀禮拜6、禮拜喎，去任何一笪地方都唔係冇人咁啊！你知啊嘛？落 Calgary 又係，話去邊度都係都要揀禮拜6、禮拜。所以我琴日喺呢個舊金山就禮拜6做 show，咁啊禮拜日嚟呢度咯，禮拜日嚟呢度仲要晏晝夜晚揾阿茂嚟咩？係咪先？即係要夾晒呢啲時間。咁我即
即係我真係好感動嘅就係我準備要即係整咗張 list 已經係有三藩市打俾我個仔，咁啊呢個LA 咧就打俾香港論壇啊 Albert 係嘛，跟住 Calgary 咧就打俾呢個 Alan John。